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係 Lee388。今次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香港嘅品牌啊 ，H&K Audio Technology Limited 啊。咁佢哋有一部咧叫做 Surround 嘅解碼器啊。咁呢部解碼器咧最大嘅特色咧就可以用呢個藍牙傳送經呢個手機咧去播放音樂啊。亦都係因為呢個功能咧引起好大爭議啊。咁好多人都覺得咧呢個藍牙傳送咧出嚟嘅音質咧一定達唔到呢個音響發燒嘅要求啊。但係呢部機咧，我都喺呢個旺角沙握嘅鋪頭咧，都聽過好多次啊。咁我覺得佢表現咧真係好唔錯啊，搞到我都懷疑咧係咪用呢個藍牙傳送，同埋背後咧係咪做咗啲咩手腳啊？所以我最後都忍唔住咧問咗沙握咧借咗呢部機翻嚟咧去實際去試聽啊。如果大家咧對呢個藍牙傳送亦都有懷疑，可唔可以去到呢個好嘅音質咧？咁就唔好行開繼續睇落去啦。咁同埋咧，如果大家睇緊條影片咧仲未訂閱 Hi-Fi 發燒台就快啲訂閱啦。因為有你嘅支持咧，我先可以借多啲唔同嘅產品咧，翻嚟同大家分享噶嘛。好，唔講咁多，去片。未同大家分享呢部 HKAT Surround 嘅解碼器之前咧，咁我想先講下佢來歷啊。咁其實呢部機咧係由呢個音響前輩西電業同埋個團隊咧去研發出嚟嘅。咁啊，點解會叫佢西電業咧？原來咧，佢主要咧從事呢個西電古董器材買賣嘅。咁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我都有跟過教父高咧去過西電業嘅大本營啊。咁嗰陣聽到成套嘅西電器材加埋呢個喇叭一齊開聲啊，嗰種氣勢磅礴嘅感覺咧，我到今日咧都仲記得好清楚。起初當我知道咧西電業開發出呢部解碼器咧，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嘅。咁明明賣開個古董嘅西電器材，點解會做一部解碼器咧？咁原來西電業本身咧，佢都有電子業嘅背景㗎。咁喺上世紀80年代咧，佢同佢嘅團隊咧就開發咗一個叫 Game Doctor 嘅記憶裝置啊。咁係一個咧可以將呢個遊戲盒帶讀取同埋傳入呢個磁碟嘅硬件嘅裝置啊。咁亦都因為咁樣咧，所以佢對呢個藍牙傳送啊，同埋呢個數碼技術咧，都有一定嘅了解啊。另外一個原因咧，研發呢部解碼器咧，佢就想吸引多一啲年輕一輩咧玩呢個音響啊。咁而家年輕人咧，最初頭聽音樂咧，一定係用呢個手機聽呢個串流音樂啊。所以佢就想研發一部咧有好嘅音質，而且價錢適中，可以播到呢個串流音樂嘅解碼器啊。所以就咁咧，就花咗2年嘅時間咧，就研發出呢部 Surround 嘅解碼器啦。Surround 嘅解碼器嘅外觀咧，就用咗一個懷舊復古嘅風格啊。咁有一個木殼啊，咁見到個木殼上高咧都相當之靚啊。咁前面板咧有2個掣，咁啊分別咧喺個電源開關同埋輸入選擇。咁輸入選擇咧就有3檔，分別咧喺個銅軸、藍牙同埋光纖。咁下邊咧仲有一個藍色嘅指示燈。咁啊，當呢個藍牙接通咗咧，就會着呢個藍色燈。當開機嗰陣時咧，前面板中間呢個 Surround 嘅字咧就會着咗。咁同埋下邊咧仲有一個小小一盞藍燈啊。咁啊，當有藍牙信號輸入嗰陣時咧就會着燈。咁機背咧就有一個平衡同埋 RCA 嘅模擬輸出嗰一組。咁啊，中間咧有一個輸出選擇嘅指撥掣。數碼輸入就有呢個銅軸同埋光纖，就冇呢個 Lens 同埋 USB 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IEC 嘅電源插座。部機咧就分為上下2層啊。咁啊，上層咧主要就係一個電源部分啊。咁呢度裏邊咧就用咗一個咧40年代古董牛嘅鐵芯去曉製個電源牛啊。咁呢個古董牛咧原本係用嚟做呢個信號嘅傳遞啊。咁而家咧改為呢個電源部分，可以更加提升嘅電源品質。咁啊，另外呢塊咧係一個電源嘅線路板啊，係用咗3級嘅穩壓，係一個串聯同埋並聯混合嘅穩壓啊。咁將外來嘅干擾咧去杜絕，咁啊提供嘅純正嘅電源咧俾個放大電路啊。電源線路板上邊咧，另外仲有2粒咧
係呢個舊裝嘅電容啊，咁係用嚟做呢個音色嘅調校啊。另外呢兩個咧就係呢個輸出牛啊，咁啊用咗呢個古董西電牛嘅鐵芯咧重新校製出嚟啊。咁啊據西電業講咧，呢個輸出牛咧可以過濾呢個數碼噪音，唔會話傳到係下一級，對於聲音表現咧有關鍵嘅作用啊。咁啊令到整部機嘅動態感、細緻度同埋音色咧都提升啊。反轉部機另外一面咧，見到中間呢塊大嘅線路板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藍牙接收嘅模組啊，咁係用咗一個藍牙5.0啊，咁啊另外咧用咗一個 ESS9038Q2M 嘅解碼芯片啊，仲有唔少嘅 Wigma 寶品級嘅電容。咁機裏邊咧唔同嘅位置咧用咗唔同款式嘅西電線咧嚟到做調聲啊，全部咧都經過細心嘅試聽啊，成部機嘅信號地線處理咧都經過精心嘅設計啊，咁啊提升個寧靜度啊。據西電業講咧，呢部機嘅設計咧，主要都係針對咧唔同嘅數碼噪音啊，好似外來嘅數碼噪音，咁咧就冇呢個 lens 同埋呢個 USB 嘅連接，而播放串流音樂咧都係經過藍牙無線傳送啊，就係為咗咧隔絕呢個網絡機械性嘅連接，完全隔絕外來嘅數碼噪音啊。咁部機本身嘅數碼噪音咧，咁呢一方面咧就嚟自個 DA 同埋藍牙處理信號時會產生嘅噪音啊，就喺設計上高咧盡量去減少啊。咁啊，仲有一樣咧，就係呢個軟件嘅噪音啊。咁啊，當呢個數碼信號輸入嗰陣時咧，如果處理得唔恰當咧，就會不停咁樣運算啊。咁呢個咧就會產生呢個噪音啊。咁呢部分咧就係廠方咧其中一樣最花時間開發㗎。最後咧就經過呢個程式嘅優化咧，嚟減少不必要嘅運算。咁啊，集中咧就處理個音樂訊息，令到呢部機嘅數碼噪音咧喺一個極低嘅水平啊。可能大家最關心咧就係呢個藍牙傳送啊。咁原來呢部機嘅藍牙傳送咧，絕對唔係坊間嗰種做法啊，係一個重新嘅設計，專係為咗音樂數碼信息傳送㗎。咁啊，同埋咧用咗呢個小米嘅手提電話咧嚟到做開發啦。咁我都有試過咧用呢個其他嘅手機同埋呢部小米嘅 Note 9去做呢個比較啊。咁啊，發覺咧都係用翻呢個小米嘅手機咧會比較好聲啲啊。呢部機咧係我試過咁多部機當中咧係最容易咧可以播到呢個串流音樂㗎，咁係冇之一㗎。咁啊，只要咧用呢個手機經過藍牙咧連接一次咧，咁就可以一般咧喺手機上高播放音樂咁樣㗎啦。咁同埋我今次咧就用咗呢個小米 Note 9經呢個 Tidal 嘅串流平台，咁就可以播到歌啦。聲音方面啦，咁其實呢部機咧我之前喺山厄度咧都聽過好多次㗎啦。咁我覺得佢聲音表現都好好啊，所以先搞到我有興趣咧借佢翻嚟試聽啊。咁今次喺自己主場度試聽啦，咁我更加了解清楚啦。佢真係完全冇呢個數碼味嘅，而且好有音樂感啊。咁啊，就算播一啲咧好大場面、好複雜嘅音樂咧，都完全唔會覺得亂，唔會覺得嘈嘅感覺㗎。咁啊，音場咧都撐得好深同埋好闊啊。咁而且咧唔會拉薄咗中間密度感啊。咁山厄嗰邊咧都有提到啊，呢部機裏邊咧咪好多西電線嘅，咁原來係好多唔同嘅款式㗎。咁其實每一個位置咧都經過精心去試聽去決定㗎。咁呢部機咧我都有試過咧用呢個 RCA 同埋呢個平衡輸出去比較一下。咁啊，雖然兩個輸出咧都有經過咧機裏邊嘅古董嘅西電鐵芯校製嘅輸出牛啊，但係我覺得咧平衡嘅輸出咧個聲音會比較好一啲嘅。咁啊，感覺咧會細節多啲，能量感會強啲，同埋整體咧會有一種強壯啲嘅感覺㗎。
咁我都有試過咧，用唔同嘅繩釘、繩箭咧去繩起呢部機啊。咁我發覺咧佢都好敏感啊。咁啊嗰個音色改變咧都好大啊。咁啊純粹以我個人口味啦。咁我試過咧用呢個 Obit 去繩箭去繩佢咧，我覺得佢音色咧同呢部機嘅西電聲帶咧有啲重疊啊。咁啊之後咧我亦都試咗咧用呢個同樣嚟自香港嘅品牌 Revolution Soundtech 一款陶瓷嘅繩箭啊。咁我發覺咧繩起佢之後咧個效果都唔錯啊。整體嘅線條感咧都幾好啊，同埋個音像輪廓咧都更加清楚，另外層次感咧都提升咗啊。咁之後咧亦都試咗一款咧嚟自英國嘅 TCI Podium 一塊隔震嘅繩板啊，個效果咧都幾好啊。所以我覺得呢部機咧唔單止話靚聲啊，佢都好好玩啊。咁我都有試過啦，用呢個銅軸輸入咧，我發覺咧都可以有翻嗰一陣好 analog 好舒服嘅味道啊！坦白講，如果你係數據派嘅發燒咧，呢部機咧可能未必係你杯茶，因為如果見到佢係藍牙5.0咧，可能都已經冇晒胃口啊！就算我喺度大聲嗌話佢幾靚聲咧，你都未必會信啊！不過我覺得咧，佢真係用咗唔同嘅材料咧，調校出嚟嘅聲音咧，真係唔係一般咧串流嘅解碼器咧可以聽得到嘅。所以如果大家信自己耳仔咧，我覺得都要親身咧去聽一聽，去感受一下，到時信咧都未遲啊！好啦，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咧，就記得分享、訂閱、按讚 HiFi 發燒台。咁同埋咧都可以 scan 一下咧畫面上嗰個 QR code，請我飲杯咖啡。下條片見。